睇 LCCF TV。其實咧 ，Alexander Dennis 喺製造車輛方面有好長歷史，唔單止係巴士，佢哋可以幫我哋成功將車隊由2架擴展到24架，並且繼續同我哋合作，去尋找最佳做法，去了解我哋嘅社區，睇下我哋有咩需要。佢哋亦可以繼續喺行業內幫我哋應對未來可能遇到嘅挑戰。我哋能夠將呢啲巴士帶到社區每個角落，就好似我頭先講，帶嚟嗰種興奮。你每日喺公共交通上會見到幾多架雙層巴士呢？當我哋嘅顧客同社區見到呢，喺巴士喺街上睇過，見到嗰個畫面真係好震撼，單係咁帶咗佢嗰種能量。多謝晒大家收睇 LCCF TV， 大家記住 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 啦，拜拜。